大家應該知道啦，喺21年前，即係1991年嘅1月28號咧，就係呢一間幼稚園嘅動土儀式嚟嘅喎。咁當時咧，幼稚園嘅創辦人池田達作先生咧，亦都係咧主持動土儀式嘅。所以今日呢個日子1.28，池田先生咧都為我哋送上賀詞嘅喎。好，咁有請我哋第2屆畢業生黃成功。衷心敬愛和想念的香港創價幼稚園畢業生各位，畢業生濟濟一堂，盛大而熱鬧地舉行，慶祝香港創價幼稚園創立20週年紀念創幼舊生日，真的是可喜可賀。1993年5月，我初次訪問剛開學第2年的香港創價幼稚園之際，曾題字寫下香港幼稚園，我的生命也，那是我對創價幼稚園的一片真心。其實創價幼稚園咧，今日有今日成就咧，都係因為多年嘅努力不懈嘅黃校長，就同埋一班充滿愛心嘅職員嘅喎。咁不如而家我哋以熱烈嘅掌聲咧，就請新任嘅黃校長出嚟為我哋講幾句説話啦。今日咧係香港創價幼稚園咧慶祝咧係20週年嘅，就係有一班嘅幕後嘅工作人員喺度策劃同埋推動嘅。咁我哋知道咧，要籌備今日呢個舊生日咧係絕對唔簡單。今日我哋已經咧有3000幾位咧嘅畢業生，要將佢哋嘅聯絡資料咧係搜集翻出嚟，都係一件好吃力嘅事嚟嘅。咁所以後邊咧真係咧有一大班人咧喺度工作。記住喺獅子山嘅山腳下邊有創價幼稚園，而創價幼稚園嘅格言咧就係堅強、正直、活潑。希望你哋一生人都以呢一個格言嘅精神嚟到咧係度過，建立起自己幸福同埋光明嘅人生。今次咧嘅舊生日咧，籌委會咧都有幾位係第1屆嘅畢業同學啦。咁而家咧就請其中嘅2位鄭妙欣同埋麥光一同學出嚟同我哋講幾句説話啦。咁咧，其實我哋今次咧特別設立咗一個叫做最快回應獎啦。咁咧就係希望咧多謝翻今次咧我哋喺發邀請卡之後咧，當日第一時間回覆我哋，同埋完成咗網上問卷嘅一位舊生，恭喜晒！咁咧，其實離開咗創價幼稚園咧，並唔代表係一個完結嘅喎。其實咧係一個無限未來嘅開始嚟嘅。咁不如我哋而家咧就唱翻首校歌啦。大家記唔記得點唱啊？紀念攝影嘅時間嘅。